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enny，係啦，歡迎再次收睇新聞 Sport 嘅頻道。好，咁呢，而家呢更新完畢啦，係咪？咁啊就係呢個啦，新聞 Sport 1週年嘅紀念啦，終於咁啊10點鐘啦，咁我其實都會趕住翻工嘅，咁所以呢，喺我盡快呢就抽咗一段影片俾大家睇啦，咁喺度就拍咗個抽記片先，咁至於呢其他嗰啲就再拍啦。好，咁樣啦，咁我其他嗰啲更新嗰啲內容啦，我唔講啦，我留翻你自己睇，或者係俾其他 admin 去再講啦。好，咁咧大家咧就睇到啦，咁呢度咧1週年活動咧，除咗有呢啲呢啲企嘅超住 up 啦，一啲系列嘅之外咧，最主要就係呢個梅露可物語呢個嘅抽棋啦，咁大家可以睇到超多隻啦，咁啊長期自己詳細自己慢慢睇啦。好，我唔講咁多廢話啦，梗係抽下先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我目標咧係光嘅，今次因為光嗰隻我覺得比較突出啲。好，先嚟個50粒光結晶，咁我準備咗400粒啦，咁就睇下可以抽唔抽到我想要嘅嘢啦。OK， 好嚟啦，金光閃閃，一定係11金噶啦。最開心咧就係呢啲時間，全部都係新嘅 A 攻擊梯嚟喎，全部都係新嘢，一定係全金噶啦。咁啊最開心咧就係抽呢啲，喂中埋呢啲咁嘅嘢嘅喂，咁另一個好處啦，我覺得啦，抽呢啲另一個好處咧就係咧可以，咦50抽中咗，唔係10抽中咗咯喎，係咪平衡梯嗰隻啊？係喎，即中喎，即刻中7星喎。一講即中，咁啊睇下可唔可以中齊全個系列啦 ，OK？ 咁呢啲哇，全部哇，嗰啲係復抽嚟㗎，2隻啊，仲要撞鬼 ，OK？ 好，咁樣呢，跟住呢，再嚟多第二個，好啦，咁呢，一嚟就中咗隻光啦，十分之好啊！終極大獎係咪暗呢？其實我唔知，總之呢，我個目標一定係光嘅啫。好，又係金光閃閃嘅呢，定係咁而家呢22，中咩嚟嘅？咩嚟㗎？呢隻5星嚟㗎，呢隻都係5星嚟㗎。OK， 好，咁咧就哇，好啦，咁咧呢度咧就22連抽，好，繼續我哋，好再嚟，好啦33連抽，哇快啲咯，要趕時間返工啊真係，好33連抽。咁快有人講粗口嘅，肯定抽唔到嘢啦，係咪？喂，哇，嗰啲好服啊嗰啲，喂中埋木喎，哇咁易中嘅喂，講堅喎，真係超易中，咁快中晒，嗰啲復抽呢，超正，可以攞嚟升旗。好啦，咁樣呢，好咁就抽埋啦，咁呢就而家啦33抽，好啦，再嚟多個啦。好，就諗啊，趕時間返工啊，快啲啊！你抽快啲啊，抽快啲！哇，全部出一樣。其實抽呢啲有另一個好處呢，就係呢可以出容易啲升技嘅啲棋啊！你會發覺呢，抽完一紮呢，因為超多噶嘛，所以呢，就你可以攞嚟升技。咁往後呢，我覺得都 OK 好用嘅。咁而家呢，我都唔記得咗嘅抽第幾啊？我唔知，轉頭睇一睇先 ，sorry， 轉頭睇睇，又係嘅喂，冇暗喎，暗真係好大獎喎，睇嚟。呢隻咩嚟㗎？咦，呢隻反而新中嘅喎，睇睇先，我唔記得咗而家幾多啦，幾多抽啊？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咦10行40，好，咁樣呢就唔記得啦，呢度幾多啊？算啦，仲揸隻暗。係啦，應該揸隻暗未出嘅啫，睇下可唔可以呢出埋啦。好，咁呢就最後抽埋喺度啦。咁啊抽即係300粒啦，300粒咪真係66咯，係嘛？66連抽咯，66連抽。其實嗱，啲錢呢係揈得好快，你睇下。咦，我抽咗啲乜嘢啊？
咦？點解抽咗呢度嘅我？黐線㗎！sorry，我撳錯隔離屋。成日都有啲咁嘅情況。好，再嚟多個。好啦，再嚟多個。好，咁呢就應該就抽晒㗎啦，喺度就係啦。咁就喂，又係嘅，真係冇暗喎。木啊，反而咪有光啊，3隻木好難出喎，大佬。好，咁啊，去到呢度呢個情況之下，我抽唔抽埋好呢？既然今日咁開心，就抽晒啦，一炮過啦。OK， 一炮過。睇嚟暗真係好大獎喎，暗係最難嗰隻喎，終極大獎喎，暗唔出俾我喎，真係。OK， 好啦，咁咧大致咧就抽咗係咁多啦，咁啊即係俾大家睇睇啦。抽中間抽咗啲其他嘢啦，咁就嗰扎嘢其實我都冇用㗎啦，已經。因為暗都有升記啦，係咪？好，咁就暫時係咁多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19。係啦，我都唔記得咗幾多啦。咁大家睇一睇啦。咁總括嚟講，我覺得 OK 啦。呢隻係超伏啦，定係呢隻超伏啦，伏到爆呢隻嘢。呢隻又係超伏。OK，所謂超絕毒，因為一定升滿記啊。咁啊，自己就我覺得呢啲幾好啦，可以升記啦。呢隻都係啦，陰公咯。好啦，咁樣呢就中咗。暗就一隻都冇啦，咁啊中咗木啦，同埋木同光啦，光係3隻啦，木好似都成3隻，係啦，咁就大致係咁多啦。咁啊，我哋影片係去到呢度先，咁我趕住返工啦，咁我哋下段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